知唔會打你？打咩打？你做乜嘢？呢錄片嚟㗎。嗯。我唔知做乜嘢啊，好似有少少情緒病，整到今日賴個老婆。點算好啊 B B 啊，救命啊！頭痛啊，好煩啊！點算好啊，喺 B B？點算好啊，喺 B B？係啊。咩啊？咩係啊？咩係 B B 啊？你咪喺 B 先會係㗎。 B B 係 B 係，似唔似得太問 B 係？係啊，真係啊。B 係，我卡半卡，知唔知啊？卡半卡你嗰句做咩啊？啊？即係多謝卡半卡。多謝咩啊？男嘅叫卡半級，女叫咧就卡半卡。哦，因為咧，你知點解啊？有個級啊，級。係啦，就因為咧男嘅吸，多謝你幫人吸嗰個波，所以就叫吸半吸。女嘅就要卡。哇！呢個點玩啊？用手玩咯。死緊啦，冚唪我冚唪。行到死硬咯，冇辦法㗎。好勁啊！呢個紅包。又唔係啊，煩咯，手得好慢。揸佢。佢醒啊！而家喺嗰度門咧就咁。貪人啊！佢好貪啊！呢隻紅碟，佢金局咧原本可以30，冇得30，因為佢貪。係啊。係啊，佢唔返仲好。係啊。因為已經摸到條腸仔，摸到條腸仔開始變臭啦，臭變臭腸仔。摸唔摸得到？你睇緊咩？睇佢你成個天使。住天使。好臭咗。跟住你睇下個機械師做啲咩？我見到咁樣。自己救自己。係啊，所以呢度咪呢度我信佢，所以我唔過去救。我呢度咁就 hold 住你。係啊 ，hold 住佢。但點知道救咗之後咧？激死啦！係啊，佢傻咯，咪貪人咯，佢唔關嗰啲手嘛。佢手位冇事咯，佢唔手嘛。我依個順手嗰陣過嚟呢度咧，我順手記咗個地價位。小心佢飛過嚟。佢手呢台機啊，呢台機好高啊，7、8成。放狗咬人啊嘛！而家郵差去放狗咬監管好惡㗎，美字嘅溫順㗎啦，咬住隻腳。咬咗啊？係啊。哎呀，佢抽到。你梗係先收呢度。屌又，佢唔守人啊！防打啊，所以機場買咗好耐啊，但係佢搞緊機械師，打咗娃娃，誒？哎呀，梗係顯示佢貴字。係啦，出呢個。跟住你有摸過？係啊，我邊係咁護摸緊啊，做狀態，做3台機喎，仲唔護摸啊？你冇做3台機你就知幾恐怖啦。表面上3台，但實際上其實好少噶啦，台都差唔多起。佢仲有娃娃？冇啦，娃娃
打咗冇噶啦，冇娃娃，因為冇噶啦，次次都啱啱我玩緊啦，冇得住玩咯，誒，你唔收機嘅，我攞下出嚟玩下啊嘛，又喺度抽。係啊，咪都吸着咯，咦？跟住佢唔放燈，係啊，唔放燈啦，佢追郵差嘛，郵差冇血嘛，放狗咬佢，咬到我又係啊，好煩。佢帶狗喎，呢個係，咁多隻狗嘅，唔係啊，佢帶狗啊，翻版家畜啊，嗯，翻出。屌佢冇事，喂，唔係啊，我都係死呢樣嘢啫，其實，因為我都係死呢樣嘢，停咗佢先，得俾你睇啲嘢。你兩個狗閪嚟嘅，狗閪流，但係呢個皮膚好靚，又摸到滿晒。係啊，補翻冇血啊，跟住我去救咯。佢又唔手啊，係啊，佢好中意佢唔手撕啊嘛，我咪去救人咯。隻手機。呢個 OK 嘅，呢個 KIC。咁都冇事。係啊，飛輪擋刀，把握住個0.75秒。最高分。有線啊，因為係個護魔啊，魔都夠啦，係。跟住佢翻去手機啦。激死佢！係啊，我10幾分鐘啊，黐線。跟住佢翻返中場，因為之前中場過好多，跟住而家去搞機械師。有得翻機械師可以。唔係機械師佢唔搞，佢守中場，係郵差。見到我同郵差喺度兩個，佢求其追一個咧，就兩個調轉去收噶啦。跟住嗰度開咗啦。你開咗啦？係啊，一下啫嘛，爭一下。跟住追郵差。追佢啊？係啊。仲有狗？係啊，啲狗 CD 無限噶嘛，狗係。狗閪。係啊，15 CD 就啱。即係就咁掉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就咁掉出去就自動咬啊！係啊，我哋掉出去直線掉，佢只可以直線掉啫。直線掉到佢先可以咬到。係啦。但係直線掉唔到就咬唔到。係啦，佢翻嚟刷新15秒 CD，咬中咗一次25秒 CD，跟住我就呢度。佢又唔手，要手。唔係佢手，佢咁樣啊嘛，我咪對佢好啲咯，跑去隔離咯。傳送啊！即刻，佢傳送過去手機啊！追機械師，識玩㗎。係啊，機械師識玩㗎，OK 我覺得。所以話有時未到最後就唔好睇住，如果我都覺得崩㗎，會輸㗎。但佢搞下搞下，算啦，反正拖時間啦，要慢慢拖啦，大家開心啲玩。驚咗啦！機械師唱好冇過食咗刀嚟遲咗，不過機壓好啦。之後咧，佢過去搞郵差。平嗰個其實明明三殺嘅可以。喐唔到。你賤格。係啊，我知佢追啊嘛，所以我孭喺呢度嘅其實，但佢冇回頭就拜拜啦。跟住冇啊，佢咪放低咗之後，佢唔怪人啊。係啊，見到我啊。
我瞓隻雀嘛。呢個黑色嘅門啊，雙形態啊嘛，開網嘅衫係永遠都有雙形態㗎。嗯，都冇啦。我覺得啊，收殺啦咁好。得，跟住之後我叫佢去掛啦。佢開咗。哦，個地價啊？呢度有地價咩？有啊，頭先落過咪見到地窖咯。係。嚇？我記得係嗰邊有嘅，所以咪個跑。不如跳地價，唔係啊？係啊，佢唔知道，咧，佢走去睇嗰邊地窖啊嘛，佢翻去睇門，睇完門睇嗰邊地窖先，冇，佢先過嚟揾呢邊啫嘛。追唔到你啦已經。我見到紫色啦，代表嚟呢度噶啦。咁我原本諗住玩㗎，諗住坐凳㗎，佢嚟就算啦，唔坐啦。激死你！